Hi，日 Crazy Min 上懶豆啦！上集講到我哋去咗新加坡唔同嘅地方揾食，有興趣記得撳翻上條片睇啦。今集我哋坐巴士去據聞係新加坡最靚嘅麥當勞。呢間麥當勞位於 Queensway Ryedale Tea Garden， 巴士站行遲少少就會見到麥當勞啦。呢度日式庭園設計，加埋藍色天空，影相真係好靚啊！仲有池塘，可以喺木製曲橋上面見到魚同烏龜。我哋坐喺戶外，對住庭園食麥當勞，別有一番風味。好唔好食啊？呢度嘅蘋果批冇乜分別，但係嗰個咁皮，好似有啲厚啲、脆啲。呢個雞腳香港冇㗎。有啲出咖喱味嘅。好唔好食啊？呢度係24小時營業，真係好方便啊！呢度仲有課小朋友嘅 playroom。食完麥當勞，我哋經過天橋去對面嘅組屋區睇下有咩食。呢度就係新加坡嘅天橋。誤打誤撞去咗呢間熟食中心。呢度環境好寧靜，好舒服啊！熱辣辣食碗刨冰真係超爽。喺辦館，我哋買咗香港冇嘅五色益力多。有咩？呢個睇下先，我接受，係啊，我接受，但係唔係好飲嘅嘢咯。係我接受。喺離開新加坡之前，我哋仲去咗機場嘅閃耀張儀，嗰度真係有好多嘢玩啊！記得睇埋下一集啦〜